今日吹下好似唔好見到從毛毛添，突然間諗起咁啊，不如拍翻個自由 top 啦，找翻佢出嚟先。究竟從毛毛去咗邊？睇平時都會跟進嘅喎。咁啊，今日就即係大家都叫做好夜瞓啦。我見到大家都好夜瞓喺度，即係進入呢個作戰狀態。但係有啲計劃就唔，有啲計劃就叫做 OK 啦，有啲計劃就未至於去到好順利咁樣。按住預想去發生啦，咁樣都正常嘅。咁如果唔係咁樣，咪真係神仙式咧。咁當然係只係冇去到預想，咪唔做咯。有去到咪做咯。有陣時啲 planning 嘅嘢都係咁嘅啫。即係反而你有幾個計劃，咁有啲計劃係做咗，有啲計劃冇做，冇乜特別大問題嘅。咁啊小事嚟嘅啫。咁但係咧，我發覺即係其實好多唔同嘅會員有好多唔同嘅技術特色，又玩好多唔同嘅嘢咁樣咧。有陣時一時三刻我都希望即係盡量解答到唔同人嘅問題啊！真係唔容易啊！真係一路都要答咁多人問題。咁當然即係其實都係好事嚟嘅，即係大家即係有咁多唔同嘅技能。但係其實咧，我想講咧，如果係間時嚟講咧，即係我睇即係睇出嚟，如果一個倉要即係講翻個倉本身係究竟係有咩好處，有咩問題啊，各方面嘅咧，維修好貴㗎，所以而家真係抵到爛咯。即係我覺得大家，即係我都明嘅，大家有即係其實我反而覺得係，即係我有陣時你哋講嗰啲，即係你嘅倉位出嚟，即係其實我會感受到嗰個，即係其實應該有啲位係應該係要改下、執下，呢個真係真嘅。咁所以亦都咁當然你哋又唔係要求到話究竟佢嗰個。即係好多啲 statistically 係究竟咁樣係點樣啊？究竟係同依家情況係點樣啊？究竟有啲咩有咩 bias 啊？各方面個即係你個 risk appetite 係幾多啊？你可能即係你會唔會有幾多大概你其實個 tail risk 啊？即係嗰類型究竟會唔會其實有啲即係部分係即係個風險程度係唔同啊？嗰啲即係你好多嘢可能係。即係唔同計法嘅，咁即係大家嘅要求又唔會咁樣，你要需求呢啲嘢，咁亦都唔使花咁多時間做，咁當然就變咗輕鬆啲啦。咁所以即係亦都係覺得叫做都係舉手之勞嘅咁樣。但係即係其實有陣時都係好事嚟嘅，即係大家咧得閒都要即係可能你即係覺得有疑問啊，都拎翻出嚟個即係 review 都好嘅，即係唔好話會員又好，即係大家即係。平時一般嘅情況底下都係嘅，即係有陣時你自己倉位都要睇下究竟即係自己做緊啲乜嘢點解嘅，即係可能你即係做得太耐咧，可能啲倉已經即係堆埋一堆嘢，唔知係咩嚟咁嘅時候咧，可能咧你都要留意下究竟即係其實依家倉裏面有啲乜嘢啊，係咪真係需要咁多樣嘢？會唔會同一種類太多啊？會唔會太多坐得太重啊？係咪要執下呢啲？真係時時刻刻咧，應該係真係需要留意嘅地方嚟嘅，我覺得。咁所以即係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即係見到大家亦都即係會員嘅人數開始都叫做一路都有增長啦。咁當然有啲又好得意嘅，有啲又即係會問嘢多啲，有啲會問嘢少啲，有啲真係好得意，真係唔問嘢嘅。但係有啲要出嚟話即係食咗啦，好嘢食咗啦，咁樣又出嚟講食咗，好有趣啦！覺得成件事啊，呢個係一個幾得意嘅嘢嚟嘅。咁當然啦，我都明白。我相信 KOL 嚟講，以答問啊，以成個嗰個幅度，即係成件事嗰個即係嗰個設定嚟講，我都算係一個秒回嘅，即係盡量做得到喺回覆到嘅時間都回咗㗎啦。即係同埋以資訊性嚟講，以呢個價錢嚟講，簡直係即係連即係小米造車都冇咁抵㗎啦。即係以個準程度資訊性嚟講，即係小米造車都冇咁抵㗎啦。咁所以即係希望大家都。即係覺得愉快啦，咁但係其實一般嚟講咧，我想話咧，而家即係你見到其他片啦，希望即係大家都睇多啲啊，或者支持下咯，即係唔裝會員都唔緊，即係支持下其他片嚟，因為即係都花時間製作㗎。而家即係變咗一個屋企裏面，而家我一個跛一個人咁，但係而家我太太就負責幫手去製作，咁因為其實我發覺原來我太太做得好好嘅，咁所以就而家咁梗係逼佢做啦，咁樣當然。咁但係其實我覺得佢亦都發揮得好好，亦都即係你見到佢嘅進步，發揮得好好，做得好好。咁所以即係我覺得佢除咗剪片師以外咧，都係即係應該即係叫做即係發揮下所長咯。我覺得即係做得咁即係既然做得咁好嘅，點解唔試下咧？又唔使我整咁多啊嘛，我明明都冇我做得咁好嗰樣嘢。咁所以咧呢一個咧亦都係一件好事嘅。但係即係當然啦，都希望大家多多支持下啦。咁
即係你應該睇嘅今日會有一段即係熊市嗰段嘢，咁就會多啲即係漫畫性質嘅。咁如果大家即係可能作為 retail 都可能溫故知新又好，即係參考下又好，即係有啲老手可能覺得呢啲嘢都未必啱用咁，但係都咪睇下咯，冇乜壞嘅。即係有啲即係新手啲嘅咁，亦都可以參考下。有啲嘢係你會唔會覺得係有用啊？係咪真係覺得自己原來都係好似做緊嗰樣嘢啊？咁呢啲係可以參考下嘅，即係好多呢類型嘅嘢，咁亦都叫做幾生動有趣嘅成件事，咁所以都係好事嚟嘅。咁同埋而家我發覺咧，其他大部分人都幾中意嗰個，即係我將個技術面同嗰個即係基本面嗰個兩個一齊拍出嚟嗰個系列咧。咁所以即係之後咧都可能會做翻多少少，因為呢個係一個叫做比較折衷啲嘅辦法嚟嘅。因為其實對於剪接嚟講啦，咁呢個部分係做得容易啲嘅，因為其他嗰啲咧係難做啲嘅，即係要出動到我太太同剪片師嗰啲係難做好多嘅。即係我就負責做翻嗰啲即係叫做基本面同埋即係技術面嗰啲咧係我自己剪嘅，咁嗰啲係其實係即係一嚟時間我都冇咁多時間去花啦，咁所以其實講真咪最多用2-3個鐘做完，所以都唔可以即係有啲咩要求啦，講真。咁但係即係嗰方面嗰啲，我見到大家都即係幾有興趣，即係睇下邊隻股係點樣啊，即係技術面係點啊，基本面係點啊，即係做綜合啲嘅，即係大家睇到個層面去，咁自己就有一個判斷啊。咁呢個我覺得都係即係幾好嘅事嚟嘅。咁啊，所以希望嗰個 channel 都可以叫做即係 grow 得好啦。即係我覺得就係最緊要都係成件事都係為個 channel 好嘅。如果唔係，其實真係搞嚟嘥氣嘅。即係你問我佢咁樣，即係當然啦。就算你講會員都唔夠，會員就算收埋都唔會夠我一日好噶啦。講真，咁所以完全係一個即係都係一個分嘅嘢嚟嘅啫。咁但係即係最緊要就係一嚟就係可能係將個即係 channel 可以 grow 得好啲啦。二嚟係即係我覺得係有即係可以一試嘅地方嘅，即係以製作方面啦，即係以個人技術方面啦，即係以成個即係資源上面係應該，即係我覺得我哋可以做到咯，即係成個團隊嚟講可以做到咯。呢個即係其實你問我其實係咪真係覺得係一定要做呢件事啊？好需求啊？即係咪唔做嘅人會死？唔係，但係我覺得就係覺得我哋做到咯，即係我哋做到，所以我覺得可以一試嘅。即係呢個世界咧，佢好多時都得意嘅，有陣時啲嘢即係唔覺得話你係咪真係一定要揾嗰樣嘢？當然我覺得係揾到食先值得做嘅咁類，但係我意思係即係覺得即係我覺得即係嗰啲都咁樣都做到啦。咁即係點解我哋唔可以做唔到咧？即係覺得即係人哋咁樣都做到啦，我哋又即係所以當然你問我即係建基於覺得即係退休太無聊啦。咁但係即係我覺得人哋有啲位都咁都做到啦，我哋都做到啦，即係可以即係成個即係作為一個團隊，作為一個事咁，最緊要都係後生仔嘅部分可以多啲機會啦。即係當然我諗依家就可能即係多啲讀書方面啦，即係剪嗰個呢個咩哇小女系列剪到而家都未剪完。咁但係今次即係呢幾個禮拜內一定要剪出嚟㗎啦，如果唔係我都冇唔夠片用㗎啦。咁所以佢一定要剪出嚟㗎啦。咁另一方面就睇下大家中唔中意咁多啲公仔啦。我唔見到個 bear 喎，阿 bear 呢排唔去邊啊？因為佢最支持小女啲公仔啊嘛。咁啲會員啲公仔，但係 bear 就唔見咗。咁所以要喺失蹤人口揾翻 bear 出嚟先得。咁啊，其實即係踏入啦3月啦，講翻市況嘅問題啦。其實我都同一個會員喺度講開嘅。我覺得咧3-4月咧，我自己咧就覺得咧，其實坐倉咧係有啲唔安穩嘅地方嘅。呢個咧我都唔介意都同大家講多啲嘢，因為原因係咧，我覺得咧而家最緊要係咩咧？要令到 Donald Trump 嘅信譽咧越嚟越差，令到佢對市場嘅 impact 越嚟越細咧，你先有得玩嘅。因為我記得1.0嘅時候咧，我都俾佢耍幾死鑊嘅，即係咧總之咧逢向大邊嘅面咧，就會第二朝就俾佢一個即係另一個錯邊嘅 news 咧就整死你嘅，真係專係做呢啲嘢嘅，真係都唔知係咪即係都唔講你唔好話 insider trading，大家都唔知佢點樣嘅。總之咧就係總之無啦啦明向咗另一邊㗎啦，咁跟住咧佢就會第二朝就會即係講緊第二樣嘢，令到你嗰樣嘢就完全係食晒焦嘅，真係唔輕鬆嘅。咁但係其實你而家見到佢間唔中都有啲咁嘅傾向㗎，即係明明啲加密貨幣跌到阿媽都唔認得，跟住佢就會出招話咩儲備咁，跟住自己又即係有條友，你會見到當中有啲即係途徑，就證明有人條友走咗轉咁樣，即係佢都係興醫美嘢嘅。咁但係你啲關稅係嘅彈出彈入，但係有個好嘅地方你一定要留意翻啦，就係你留意翻啦，佢啲關稅彈出彈入嘅地方咧，開始對個市場上面嘅 impact 咧越嚟越細啦。
即係咧，佢開始咧可能係一開始就知一知咁樣，但係咧你會發覺咧越嚟越嗰個 impact 咧對佢信佢做嗰件事嘅人咧，聽佢做嗰件事嘅人越嚟細，因為佢真係彈出彈得太緊要喎。咁所以咧，其實咧主要嚟講咧，我覺得咧，如果喺一個叫做即係坐一邊倉位嚟講嘅安全度嚟講咧，最緊要就係令到佢本身失信於人。咁咧就會令到呢個即係你對佢講嘅嘢開始冇乜覺得無厘頭嘅時候咧，冇乜反應咧，咁咧就會向翻個比較正常啲嘅方向走啦。即係喺好多唔同嘅即係倉位部署嘅時候咧，就可以正常啲啦。而家講真，你部署咗咧，好容易就俾佢搞死㗎。咁同埋咧，而家講真有好處就係好似港女咁樣咧，你發覺咧其實咧而家俾佢。即係我咁講啦，我覺得而家咧就搞得少中國嘅，相對都係仲係即係叫搞得少，唔係即係搞得咁犀利嘅。即係好多時你會聽到好多唔同嘅政策，但係其實落地嘅部分又唔係真係咁強勁嘅。咁所以即係而家嘅部分咧，暫時嚟講咧係叫搞得少嘅。當然啦，你會見到咧，其實出口部分應該有啲 impact 㗎啦。呢個要留意咧，即係而家你大家炒下火紅火綠咁咧，即係港女，但係即係將會有啲關於即係貿易上嘅 data 咧，應該會開始慢慢浮現嘅咧，因為關稅啱啱收啫嘛，咁佢貿易上嘅嘢咧就會開始有啲浮啲唔好嘅 data 出嚟，或者啲製造業都會慢慢，雖然因為之前泵水或者內需嗰啲嘢會有啲好嘅 data，但係亦都會慢慢喺呢個即係 export 嗰方面又會慢慢沖淡翻個 data 咧，呢個要留意中間嘅即係轉折位咧係會有嘅呢件事，即係呢個因為佢啱啱錯開一個時間差，即係可能泵水措施對即係外貿嘅時候又會錯開一個時間差咧，又會製造一啲叫做波浪俾你彈下嘅，咁所以。即係大家突然間覺得港女前景咁好嘅情況底下咧，呢個係要留意嘅。咁啊當然啦，港女又係一個好奇怪嘅地方啦，算係咁啦，即係我啲會員就知啦，真係算係咁啦，係咪？即係連回馬槍都突然間講到，連點數都講到。係咪都算係咁啦？雖然我都係估嘅，即係唔好太認真，唔好問我點解知啊！即係講真，幾日前點講得到之後嘅點數咧？係咪先？係咪啲離譜先？即係識飛咩？大家爭成千幾點嗰時，係咪講咗出嚟？我話你都唔信啦，係咪？即係真係生神仙咩？但係即係我係用一啲方法推算出嚟嘅，當然係即係幾日前嘅時候，我都係用啲方法推算出嚟嘅。但係即係佢係咪去到咁準成嘅？但當然冇乜瓜葛啦。咁但係即係我都話咗俾你聽，究竟有咩情況下會見到你需要留意啦？咁亦都見到即係出現咗之後個情況就係即係一如我所講俾你聽嘅情況啦，係咪？咁所以即係依啲部分，我相信大家都唔使點樣，即係唔使點懷疑啦嘛。即係依個都夠晒神啦！依幾下係咪？即係你唔會無啦啦出面已知道啦。咁呢個當然都係一個即係個其實我覺得一嚟啦，係我覺得講嘅係真係易理解嘅，真係對美女嚟講，港女係真係易理解嘅。即係我唔係成日想話，即係點樣講咧？港女易 trade 啲咧，就係但係真係喺呢啲嘢嘅步伐啊、步伐啊、捉嘅佢嗰個啲位置咧，其實咧嘛，通常我成日都瞓咗覺嘅啫嘛。點解都會知咧？因為佢嘅嘢本身就係相對易理解、易明白啲嘅，即係亦都易部署啲嘅。即係你就算講真，你有啲嘢喺度 set 定晒，都係做到嘅。咁所以係呢個係好啲嘅，呢個真係容易啲咁，同埋即係我覺得即係佢嘅即係路數咧係即係我大致上嚟講，可能要明白出面點解唔理解嘅，但係其實即係我會覺得大概都喺有啲嘢嚟講係真係睇得到點解即係將會發生啲乜嘢嘅，所以呢個亦都的而且確點解你會見到即係好多時你之前嗰陣時好多時冇咁發嘅時候，你問到啲 range 出去，全部都好容易都噏到嘅。呢個其一啦，第二就係即係就算好似你見到呢啲走勢可以點樣有啲機會走啲咩出嚟，突然間要留意嘅嘢都會睇到，係因為佢本身就係一啲相對比較 old school 嘅 pattern 啦，咁講啦，即係只要因為做得夠耐，呢啲係一啲比較 old school pattern，真係冇乜突然話一個大變化俾你咯，佢真係做翻一個 old school pattern。咁其實咧，呢個 old school pattern 咧，亦都反映咗咧喺一個現金流方面咧，其實咧就係唔係個叫做好似上一次咁喎。其實如果 old school pattern 好容易捉到咧，即係唔好上一次第一次嗰個即係大家好急升嗰個浪咧。雖然嗰個浪都估到嘅，其實好多都估到嘅，但係即係我會話俾大家聽嘅係資金市嘅技術分析同埋唔資金市嘅技術分析咧
係唔同嘅。而今次嘅分析方法咧係一個唔知今次嘅技術分析已經分析到啦。咁所以呢個係即係大家要注意，上一次係純知今次嘅操作，今次係一個純大技術分析到都分析到嘅操作。咁呢個係喺個即係叫做經驗上面啦，同埋個技術上咧係需要掌握嘅係都幾唔同。不過咁講真啦，就係講到玩咗廿幾年啦，呢廿幾年佢嚟得邊套咧？係咪？同埋我估咧，其實當中啲人咧都新手都仲留得低都少噶啦，都係啲老屎忽嚟噶啦，即係仲剩得低吹得大嗰啲都係老屎忽嚟嘅，唔係啲 pattern 唔會咁嘅，即係咁 old school 嘅。咁所以即係呢個都係因為亦都間接令到即係間接幫助我哋呢啲咁嘅老屎忽提升準程度嘅一個最大嘅因素咯。我相信係呢個都係嘅。咁所以即係咁，都係嗰句啦，都係。即係希望大家開心啦，咁即係以即係大家可能都會諗緊啊，究竟港隊係咪真係一定會繼續衝咧？咁樣呢個時候係咪一定繼續衝咧？即係我覺得大家就真係要留意翻少少嗰個即係可能個貿易部分同放水部分啦。始終呢個都係要即係開始留意翻少少啦，即係可能會有啲錯開嘅問題出現咗嘅，呢一度係要留意嘅。咁而究竟真係如果你話，即係之後再需要留意嘅係咩咧？都真係可能係要留意翻一啲即係叫做基建類型嘅嘢會好啲嘅。即係就算科技基建類型啦，就算係即係一啲即係一啲其實要即係佢可以將啲錢散落去使到嘅地方咧，係好緊要嘅。佢即係唔係佢嗰種起樓嘅基建啦，即係佢散得落去，可以即係等啲就業啊，或者係即係叫做發展上係有優勢嘅嘢咧，其實係下一浪係需要留意多啲嘅。咁大家就係自己諗下啦，係呢個就逐隻就唔逐隻講啦。咁啊去到啦，拜拜。